請問你以前喺香港係咪住大埔㗎？我唔係，唔係嘅。係啊，咁你即係今次火災26號發生啦，嗰陣你有冇睇直播咧？我嗰陣時就翻緊工，咁我放工就睇新聞啦。我又喺度諗啊，發生咩事啊？究竟咁知道就係、原來大埔出咗事。咁我嗰晚就係好傷心，係就忍唔住喊嘅一個晚上啦。咁到而家就係公佈咗係死咗成100人以上啦。咁有好多人嘅失蹤同埋受傷。咁亦都係有史以來係97年之後最勁嘅一次嘅火災，所以我今日就帶咗鮮花，親自買咗鮮花嚟悼念一啲。你除咗悲傷之外，仲有冇其他感受咧？憤怒啦。點解憤怒咧？因為就係有好多嘢都可以避免。即係呢場意外因為其實就係有幾個因素啦，就係、因為有啲嘅即係一個法團佢亦都係玩圍標啦。咁呢種係一個呢種係串謀嘅商業詐騙啦。咁就呃咗啲災民嘅錢啦，每人就每戶就18萬啦。但係其實原來佢哋18萬買嘅嘢就係一啲偷工減料嘅圍網啦。一啲會食煙唔顧安全嘅工人啦，而釀成今次嘅悲劇嘅。咁你覺得今次呢個悲劇邊個要負最大責任咧？我認為今次嘅悲劇係黃碧嬌啦，上一任嘅法團主席係會負全部嘅責任啦，以及民建聯啦，以及香港政府同埋總承建商雲業。咁點解我話首先我講黃碧嬌先啦。咁點解黃碧嬌係必須負全責呢？因為其實佢係同呢個雲業建築公司係一個私相授受嘅一個利益瓜葛啦，亦都係用佢即係其實明知道雲業建築公司亦都係有好劣質斑斑嘅一個之前嘅記錄啊，就係一個被法庭去控告嘅記錄啊。但係點解都會仲用佢呢？咁其實係有好多業主係反對噶嘛，嗰陣時係。咁所以就係黃碧嬌必須係負全責啦。咁黃碧嬌係代表民建聯嘅，民建聯都係一定要負上一定嘅責任啦。咁第二個就係雲業建築公司啦。雲業建築公司佢利用一啲非法嘅，即係一啲唔守規嘅工人去食煙，同埋偷工減料去用一啲唔合規格嘅圍網去進行一啲工程，唔合消防安全嘅圍網，而釀成今次嘅火災。其實個責任佢哋都係有。咁點解我話第三樣嘢最重要就係香港政府？點解咧？就因為曾經有居民去投訴，就話喂，啲圍網唔得喎，一啲嘅警鐘唔響喎，就話一啲發泡膠係好焗喎，即係封住個窗。咁但係香港政府嘅政府部門，即係例如勞工處啊、屋宇署同埋消防處，佢都話喺2024年嘅尾就話冇問題啦。咁但係個問題係佢哋上年嘅冇問題係釀成今次嘅火災啊嘛。咁所以就係香港政府都係必須要負一個責任啦喺呢度。你覺得可以點樣負責任？我覺得就係即係其實查清事實嘅真相啦。咁還原翻成件事發生緊啲乜嘢事啦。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希望係有關嘅官員可以問責下台啦。例如邊個咧？你有冇點名？其實冇嘅，咁係咯，咁就唔方便講啦。咁其實係人都知㗎啦，嗰個人。咁希望佢有自知之明啦，係咯。咁點樣可以避免呢件悲劇再發生？咁點樣避免呢個悲劇再發生？首先，其實第一樣嘢其實係一個制度嘅問題啦。咁自從即係2021年去完善咗成個選舉制度之後咧，其實佢成個制度其實都已經係一個敗壞㗎啦。咁其實所有都係自己人為威嘅時候，都係用翻自己人嘅時候，
咁其實係冇一個公信力喺度，咁而釀成呢次嘅大火嘅，呢個係一個主因。咁就係其實而家嘅就只有係居民去自己自救，即係例如你有冇識得有啲朋友係住嗰度？我識得有啲朋友係住嗰度，同埋我有啲朋友都去即係佢附近屋苑去維，即係佢嘅屋苑去維修。咁佢哋都係私下去自己去測驗一啲圍網，係啊，或即係你有識朋友直情住雲福苑，係啊。佢哋嘅情況係點啊？佢哋嘅情況就係好彷徨啦，而家係好彷徨、好無助啦。其實知唔知佢哋係去咗邊度咧？佢哋而家係臨時一個住緊一個，即係我識有個朋友，佢而家都係住緊喺一個市政大廈裏邊啦。咁係一個鋪啲床鋪被鋪啊咁樣啦。但係其實佢哋而家係可以翻到去屋企攞嘢，但係佢哋係好傷感，而家係。所以其實居民嗰邊都會進行一啲嘅法律行動啦。第二樣嘢就係居民，即係尤其是老友記啦。其實我好呼籲就係即係香港人即係要睇實身邊嘅老友記，因為其實我個朋友都話啦，其實有啲嘅自稱嘅保險公司嘅經紀，有啲係自稱一啲殺場嘅代理，有啲係自稱所謂嘅義工，或者自稱嘅所謂嘅政府官員去問取佢哋嘅銀行嘅資料啦。咁呢樣嘢亦都係，同埋就係一啲保險公司就係會同佢哋聯絡，去話俾所謂嘅援助啦，即係一啲來歷不明嘅人啦，就去諗住去一啲騙取老人家啦，即係老友記啦。所以我好呼籲就係各位香港人都一定係要，即係見到呢啲就要阻止，就唔好俾一啲不法嘅分子啦去乘虛而入，去騙取到一啲受影響老一輩嘅災民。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個行為亦都係一個好卑賤嘅一個行為啦，因為係趁火打劫一個賤格嘅行為。我其實喺度係予以譴責。亦都係睇到我，亦都係好傷心同憤怒，所以希望各位即係一啲雲福苑嘅街坊或者廣福村嘅街坊可以睇住一啲老友記，拜託。係咁最後一條問題啦，你今日嚟到呢度獻花，你覺得個意義係啲咩？我覺得嘅意義就係我哋要銘記住呢件事情啦，即係其實呢度係英國嚟㗎喎。係，呢度係即使呢度係英國都好啊，但係呢扎花係代表住紀念啦、真相啦，仲有係一啲記憶啦。點解我覺得呢啲係咁重要？就因為即使我哋英國啦，即係我就知道有陣時可能時間淡咗，有啲人係好肆忘嘅。咁但係我今日企喺度又話俾大家聽，我唔會肆忘嘅，我會永遠記得住呢一件事害死咗幾多人，呢一件事搞到有幾多無辜嘅人家破人亡、妻離子散。呢一件事我係唔會忘記，佢搞到有幾多人佢失去咗好多嘢，失去咗佢哋好多嘅時間，我一定會記住。即係即使呢一個政權去叫我哋唔好講，去叫我哋收聲都好，我都要記住呢一件事，同埋要同翻本地嘅人，即係例如我哋可以喺 social media 啊，或者係同我哋啲 workmate 去講，呢一個就係我哋嚟英國嘅使命，去講翻香港嘅事情，話俾佢聽，喂，原來真係有呢場大火，所以就係都好呼籲
即係今日嚟嘅已經港人係可以做即係其實好簡單，就係可以喺 social media 講，同埋好容易嘅就係同啲同事講翻呢一件事，其實已經好足夠。係咁啊，最後你有冇咩補充啊？最後其實就係今日我哋嚟到呢度，其實今日都好凍，因為其實都係今日其實都喺倫敦呢度都係10度以下，咁可能再夜啲就會更加凍。咁但係即使凍啊，即使今日落雨啦，但係我都想風雨中抱緊真相。唉。但係你覺得有冇用咧？即係你話想要求真相啊嘛，香港政府會唔會理你啊？我覺得暫時唔會，但係我哋記得就可以，我哋留住真相就可以嘅。OK，咁啊，我哋訪問嚟到呢度，好多謝你多謝晒你，多謝晒。